煲雞湯啊，唔好剝到浸皮佢啊，大佬！你剝浸皮佢話唔好插煲啦，你剝到浸皮佢啊，咩營養都冇晒，咩好嘢都冇晒。唉，剝皮你就唔好插煲啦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，加啲葱白落去啊，啖湯香好多噶。出邊啲師傅啊，唔識教你落呢個葱白嘅話，叻嘅都有限啊。煲俾女士飲嘅湯嘅啫，離唔開雞噶啦。咁啊，扇雞、清遠雞乜雞都有。你話要補佢啦，同埋咧暖一暖我哋嘅肚腩仔啦，咁樣就離唔開竹絲雞啦。屋企嘅煲咧，如果唔夠大嘅話咧，你咪整半隻咯。頭頸啊呢啲就唔好要啦，淋巴比較多，咪冇乜實力係嘛。咁啲腳咧好嘢嚟嘅，膠原喺度嘅，留起佢。竹絲雞咧，你可以唔斬，又可以切，就俾留俾老婆食咯，係嘛？肥嘅部分切走佢，你就唔好剝皮啦。竹絲雞咧最靚嘅部分就喺皮度，你剝走佢就乜鳩都冇啦。咁就白煲啦，乜倒都算啦。翻翼啊，旮旯底位置咪嚟一刀啦。咁切開佢4嚿大嚿，食飽白就尾呢啲肥油嘅位置都唔好要啦嚇。咁斬好竹絲雞咧，你又唔使話飛水，唔使剩嘅，你啊同佢沖個熱水涼，叫淥走啲滋潤佢，同埋籠裏邊咧嗰啲邋遢嘢同埋啲臭青嘢，就咁攞落佢，啲皮脂一收縮，外邊嗰啲腥嘅殼嗰啲油咧出到嚟，靚仔咯。叫你浸住佢，倒酒水都得噶啦，撈翻起佢咯。嗱，隻雞沖個涼咪零舍靚仔咯，沖定涼等啲翻嚟啦，洗乾淨得噶啦，揼起佢喺水倒咗佢，再打啲水去。用咩沖涼咧？我哋啲湯料啊，洗到白白咯，當水得噶啦。呢啲無花果、鐵棍、淮山，由落去同佢沖涼咯。啲紅棗又係洗一洗表面啲灰塵得噶啦。一陣間咧，最好同佢去埋核，咁咪唔燥咯。撈起啲湯料佢，沖涼得啦，唔好浸佢啊。嗱，啲咁靚海椰王你就唔好同佢沖涼啦。佢生出嚟就好靚仔嘅，你做乜沖涼啫？油脂啊，靚嘅嘢喺晒表面啊，啲肉度嘅，你沖涼一洗佢嘅話咧，就減半咯喎。平時咧，我哋見到椰子啊嗰啲咧，只能夠做水果嘅啫。咁佢最有用嘅部分咧，就係佢椰青裏邊嘅啲水啊、椰汁啊，嗰啲咧用嚟煲湯啊，冇乜用嘅，只能當水果嘅啫。嗰啲椰汁啊，我嚟做果汁、做飲料嘅啫。咁真正煲湯有用嘅咧，就係呢隻海椰王啦。佢係盛產啊馬來西亞同埋我哋海南島一帶嘅。由於佢年份比較夠啊，佢哋啲汁水咧已經收縮晒喺肉嗰度啦，所以咧微起嘅黃色啦，而且咧含嘅油脂好豐富嘅。嗱，嗰啲咧都係豐富嘅椰油、氨基酸同蛋白質。咁樣嘅海椰王咧先有用嘅喎，而且咧個頭唔大嘅，拳頭仔咁低低嘅啫。不過我哋切好咗一片片嗰啲咧，就方便佢睇到咧裏邊咧嘅品質如何啦。如果你成個買翻屋企嗰啲咧，就睇唔到裏邊究竟係有冇爛到啊咁樣噶嘛。平時嘅話用嚟煲湯啊，你落3、4片落去咧，就頂一個椰子嘅香味噶啦。咁我哋煲雞湯啊，用嚟煮餸啊，甚至乎你當零食就咁咬啊，哇都非常之甘香嘅。而且咧個甜味同甘味啊係越嚼越香，越嚼越香啊，哇喺口度啊停留成日嘅。呢啲海椰王咧就靚仔啦。咁我涼個紅棗咧一佢攞把刀一搣到核出嚟，乾淨快手又靚仔。準備啲湯煲啊，就唔好攞不鏽鋼嚟煲啦嚇。將啲雞倒落去，洗個湯料加埋紅棗，攞埋落去。主角啊海椰王啊，咪整幾片落去咯。一般家庭嚟講咧，都3、4個人嘅話咧，你放佢4、5片咧，好香噶啦。煲雞湯啊，唔少得放薑啊，你放2片薑落去，滾水加夠佢啊，煲滾純正水佢。煲湯你又唔好落凍水啊，你噏過啲湯嘅話咧，就唔香咯。定落嚟噶啦，呢啲我傾噶啦。4口人2千毫升至3千毫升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師傅嘢嚟啦，點解師傅煲啲湯特別好飲嘅咧？佢唔話俾你知啊，整幾條啲葱白落去啦。你冇呢幾條嘢嘅話，啖湯啊差好多噶噃。你點解唔見嘅咁樣？係啦，人哋煲好多即係執翻起身噶嘛，邊俾你見到啊？開入火佢，滾佢10分鐘，再轉翻文火，煲佢60分鐘。唉，呢啖湯就有得飲啦。是啊，屋企隻乸咧，呢度話唔好滑水嘅，呢度又話鞋霎霎。1個星期執佢2劑，1個月之後，你認佢唔到啊，靚到。嗱，湯啊煲好啦，咁你叫齊外父外母啊、爸爸媽媽啊嚟飲湯咯。老婆叫唔叫就得你啦。你唔想跪榴蓮嘅話，咪唔好叫咯。哇，真係鮮甜到黐線噶。啲海椰王啲香味係乜工作嚟噶？係啊，偷偷地咁樣放條葱白落去咧，煲湯嘅話咧，啖湯係香好多嘅。再加上海椰王清甜啦、甘香啦咁樣，再加埋呢隻烏雞鮮味啊，真係正斗到不得了。佢外邊嗰陣雞油啊，你唔好撇到佢啊，嗰啲先係寶嚟噶，好簡單噶咋。識咗啊，多啲煲俾老婆飲啦，點碌啫。